出席啊，因為今日星期六，攞咗大家少少時間過嚟出席我哋嘅活動咧，第一時間要多謝大家先嘅，俾啲掌聲大家嚇。有幾好嘢！大家聽我做呢個直播講嘢多啦，現場講嘢咧真係第一次啊，講得唔好，我打㗎。咁啊，今日咧係我哋同各位標迷第一次聚會，因為我哋從來都未搞過標聚嘅。咁其實好多朋友咧，如果你哋搞下啲標聚啦，同大家見下面傾下偈咁樣，我哋都即係我哋係懶嘅，其實我又唔識搞，所以咧今次咧就揾咗阿 Bonnie 咧就幫我哋去即係統籌一下呢件事啦。嗱 Bonnie 咧，如果大家之前有參加過艾美嘅發佈會啊，佢哋搞嘅活動咧，都係阿 Bonnie 去負責嘅，都好有經驗嘅，咁啊。場地啊，所有嘢都係靠佢搞㗎啦。咁啊，唔該晒你啊 Bonnie。多謝。打手我喺介紹唔係介紹，即係請阿 Wilson 出嚟之前咧，我約咗講開今日我哋會有啲咩嘅程序先啊。我識唱歌。嗱，唱歌呢個咧就係去到今晚9點我先唱嘅，大家要留到9點喎，係嘛？我哋跳舞啊你。嗱我哋今日咧會有少少新標俾大家去望下，即係因為大家都係標友啦，咁有新標睇下咧就開心啲嘅，咁就預備咗少少新標俾大家望下啦。咁嗰幾本嘅新標，如果第時想訂咧，會有平少少嘅discount啦，唔收訂。但係今日呢度就唔會收訂，唔會搞啲收錢啊，啲乜都冇嘅嚇。咁另外就係係啦，有一隻標今日咧就會係由孔雀嗰邊提供，就有一個特價嘅優惠，留咗名就可以之後落去買嘅嗰個特價，但係淨係今日先至可以落名特價買嘅啫，因為嗰個係品牌專登貨呢次2俾我哋嘅。咁最後咧，就係有抽獎嘅。咁我哋就安排咗有少少嘅禮物啦。AK 一隻人。有幾隻手錶，我都想要。有幾隻手錶送俾大家，咁有少少出翻啲人俾大家呢班翻去可以即係當喺度翻去。多謝大家嘅出席啊！另外咧，其實咧除咗阿 Wilson 之外咧，我哋應該仲有位女嘉賓過緊嚟嘅。咁啊，睇下佢係咪 K 姐啫？係啦，K 姐今日唔到。咁啊，另外嗰兩位係邊位咧？我 Copy 啊！咁就我哋請阿 Wilson 出嚟講幾句啦。大家好，Wilson喺度即刻同大家做直播嚇。咁啊，我哋都做咗呢個直播咧，有幾多人？6年、7年啦。有冇啲朋友係7年前已經睇我哋㗎啦嚇？7年，我6年。哇！咁多啊你8年我爭少少，我6年。其實我哋唔知用幾耐，我哋真係呢啲嘅9年。係啊，當年我都仲係標童啊，咁啊希望一路都叫呢個名啦，冇俾我嘅年退咗5年，搞到唔係標童啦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冇乜嘢招呼大家嘅，咁啊每人海邊首先出100蚊嘅美金啦。咁咧係可以我嚟買標嘅喎，都出100蚊美金啊！係咩？多100蚊美金添喎！哇！係啊，咁你可以唔跳嗰張美金，跳我哋嗰個獎品啊！咁咧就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呢個聚會啦。咁好似阿劉平所講咧，我哋第一次搞，咁啊點解咁遲先搞咧？其實好老實講，我哋覺得我哋都係做呢個節目，咁啊希望介紹多啲手錶俾大家老玩家去分享啦，但係唔覺得自己有咩咁叻嘅啦，我哋同阿劉成都係啦，我哋成日都覺得搞呢啲搞做咩啊？即係我哋都係普通人一個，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喺網上面同大家交流啊嘅時候，可能大家已經一早當咗我係朋友，咁有啲朋友喺街見到我啊呢度咁啊，但係原來其實我未見過喎，咁所以咧透過啲聚會咧，希望喺度同大家又見下面，即係真正認識下大家咁樣。其實好多朋友咧喺嗰個導賞團嘅時候咧，都已經有參加過。有冇參過一個我哋嘅導賞團？超過一半有啊，又係咯，係咯，加上二仔冇舉手啫嘛。嚟緊9月又有啊，如果有嘅。喺9月又有啦，啱啱貿發局已經聯絡咗我啦，因為我嘅導賞團咧其實唔係我私人搞嘅，的而且確係香港貿發局係邀請我去請一班香港嘅居民
透過希望我嘅關係同一啲品牌關係咧，可以令到啲標迷多啲嘢睇，因為你自己入去睇好多時，可能睇啲比較啲，咁我哋就透過我哋話晒，我哋都行㗎嘛，咁佢都要俾面我哋都係攞晒啲嘢 show 咗，咁啊希望你可以先睹為快。咁啊，今日節目啊開始咯喎，我想問下 Bonnie，我哋咪有嘢食啊？可以哦，係咪而家唔係㗎？即係我問下啫。你想隨時話起。想點知先嘅。嗱，因為咧一陣間都會有少少小食同大家一齊去 share 下，咁所以咧如果肚餓就出聲，我哋就會嚟㗎啦嚇。咁而家我諗第一個環節，大家可以我哋不如分幾張台咁，我哋有幾隻標去新標俾佢哋自己喺度玩下先。玩下先啦。係啊，最主要大家都係認真傾偈嘅啫，我哋今日嚇冇乜特別需要去即係冇乜壓力嘅。係啦，咁啊係啦。如果因為我唔係時常喺鋪頭，啲朋友都係想，係我哋要多啲先得㗎嘛。如果咧大家想喺鋪頭見到佢咧，而家有個新地點俾你介紹。唔使啦，唔使客氣㗎啦，係啊，我電單車行，有邊個可以電單車行邊度見你咧？嚇？電單車行佢冇得去。係交流邊度？係啦，會多啲喺嗰邊嘅依家。都幾涼嘅，我哋太冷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喂，唔好阻大家睇㗎啦，咁啊。如果大家真係都想同我面對面大家傾下偈有啲深入啲嘅交流咧，你嗌我得㗎啦，直接唔好客氣啦嚇。我今日係奉獻俾大家交流嘅嗱，好多謝晒大家。咁而家就分享下標同啲標啦。士登嗰只係呢個大馬士革鋼嗰隻，即係成日阿標同成日話靚嗰隻大嗰隻咧。所以你都係太貴。嗱，依隻應該係星輪嗰隻嚟㗎嘛嚇。哦，唔錯啊，係正啊。又影下你隻標先，係，得啦。掂啊！陀飛輪喎，勁啊，果然啊。係啦 ，OK，幾好。其實我想嗰時想買佢嗰啲貴嗰啲青銅嘅。唔係喎，你有隻咁上下嘅，咁你知我啲大嘅一定係帶翻呢啲嘅嘛。6000蚊。要啊！你嗰邊係啊，嗰時要。咁我嗰時出咗冇浪，我已經同你買。唔係因為標嘛，唔係我整隻飛行標啊！我哋啲大手先搞掂。係標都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小我大件都冇得減㗎呢啲，係咯咁樣。哦，所以唔係你係啱嘅，即係話 Viper Band 同埋我唔想個一勞力士我同事幾都個個都戴啦，我雕埋個個都戴啦，嗰個戴隻奇怪嘢啊嘛。10零萬係入門啊！紫心之外咧，我諗孔雀都係數一數，因為瑞士標都冇乜點樣做。大家佢出啫嘛，唔講我意思係係啊，因為佢係選擇率太高，裝落去好容易。係啊，即係你哋冇睇過啦。咁佢就調細咗個尺寸啦，適合依家現今玩細標啦，40 mm。哦，都襟紋嘅，其實係啊，之前有大隻㗎。啊，估唔到佢都係透底喎，好少喎。係啊。我喺度以為唔係精緻啲啦。佢真係排係啊排有排亞洲區更加啦，亞洲區。我哋亞洲人嘅手腕冇咁大。冇錯冇錯。而家興咗。係啊，輕石標係。嗱咁而家又睇下標時間啦，咁我哋呢個叫咩咧？孔雀嘅一隻啊，300米嘅潛水標，咁佢有一個叫做904撈鋼喎，咁咧，咁另外咧就有浮雕尾日底啦，有隻 Submarine 喺度啊，幾勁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啦，頭先都係應該雙擊嚟嘅。咁呢個目視就42。我中意睇故事。係啦，冇錯。我中意睇飛刀咧係，我中意搞笑啲嘢。真係睇啲喎。睇到睇咗咧好悶嘅。我係吹水多嘅，都係睇到吹個感覺好啲嘅。咁如果你淨係睇標咧，我覺得悶悶地嘅。飛叔係嘛？飛叔我吹水喺度。成盤標我梗係要即刻影張啦。105一隻 Jumping Hour 嘅手錶啦，咁呢一隻嘅新款嗱，我哋嘅模特兒請跟上。嗱呢個 Stunning 5咧係可以用之前嘅 Stunning 5係用呢個大馬士革鋼做一個錶殼嘅，今次呢一隻咧係啦，就係用咗碳纖做錶殼嘅。大家可以留意到啦，個碳纖個殼出邊嘅顏色字係用咗銀白色，咁啊令到隻錶咧更加 sharp 嘅。好，我哋首先請阿標圖出嚟示範一下呢個手錶先。點樣示範？
係領唔到啊！嗱，呢隻手錶咧，其實係用佢哋一個星輪嘅系統去處理睇時間嘅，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嗯。加上佢個錶殼咧有兩種啊，我記得你而家戴緊呢一隻應該係鈦金屬錶殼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呢隻灰黑色嘅。另外後邊嗰位 model 拎住嗰隻白色咧，呢位先生，咁似嘅。呢一個就混合咗兩個材料嘅錶殼，一個係鈦金屬，一個係玩嘢喎。公使用嘅。係啦，一隻特別少少嘅物質係鋁合金，但係所以大家睇啦。航航空用嘅鋁合金啦，係。睇咗啦，呢只係。咁佢睇時間方面係幾多40 mm 啊，冇錯40 mm 啊。打色係47，打橫係40嘅啫，每個格式。而家我哋嘅 model 示範嗰隻咧就係孔雀嘅潛水手錶啦。咁呢一隻手錶咧同之前嘅出嗰隻嘅唔同嘅分別，在於佢支錶針。呢一隻陀飛輪嘅錶針咧係用咗藍寶石做嘅，係啦，隻錶針係藍寶石做嘅。咁我諗個難度在於咩咧？因為標針唔可以太長，佢又要好薄，佢要做到又要有翻個鋭利度啊，仲可以行到佢又冇問題咧。其實都有一定嘅難度，所以冇乜標嘅牌子係會用藍寶石去做標針。可能大家揸上手睇都冇留意佢係藍寶石標針，大家可以再睇嘅。有啲特別啊，我認。係啦。根據呢個資料話俾我聽咧，其實瑞士嘅 Richard 都有用過藍寶石嘅標針，但係其他牌子係好少用。所以咧，佢呢一隻錶個矜貴嗰個地方就喺呢度嘅。咁咧，我哋少少心意就預備咗5隻手錶送俾大家嘅，咁就去抽比較答應大家啦。咁揾到品牌去 sponsor 嘅。勞力士係你有努力人士。先講先啦。咁我哋會用一個電話咧，我哋入票可以掃一掃。咁入晒大家嘅名入去㗎，有23位朋友嘅呢度。咁就先抽第5獎啦，跟住上啦。咁剩翻可能未能夠抽到手錶嘅朋友，我哋都有啲少少嘅蘇芬啲人啦，俾大家。到時再分大家分點樣分啊？咁我哋首先抽第一個手錶先啦，不如第一隻咧就由阿 Business 贊助嘅。係啦，有添埋你。咁你唔好希望唔好抽中啦。擺低啊！我哋呢台有機會啊！好嘢好嘢！係啊，擺低就得啦！我哋呢台有機會。嗱，正所謂有獎抽。有嘢食。等唔啱你㗎，唔好睇啊！抽咗攞翻出嚟啊！就等你。我哋而家開始抽咯喎，就由阿彪個 M 嗰度阿閃生係咪啊？係閃生哥。我哋呢台啊！係擺低咗啊！早知早擺低。係啊！阿閃生出嚟領獎先，恭喜晒啊 CEO 頒獎啊 CEO 咁多隻錶，整落嚟再抽過我哋自己。即係我哋抽完大又抽細，洗頭又抽過。點啊？一嚟啊！好。我哋第2隻咧都係好常贊助嘅一個普通型嘅機人錶。應該係 multi-function 嘅，即係有升旗有力啊。幾靚喎呢隻，呢隻我哋未買過添。好似都冇。我哋未買。可能好靚嚟啊！之前我哋有買過都唔記得啦。但係幾靚喎呢隻都，幾精緻喎。好啊，唔錯啊。阿租喺度。邊位去？恭喜晒先，唔係講笑。OK。點啊？多謝晒你出席啊！第3隻會送嘅手錶咧，就係嗰個大隻佬，大家可能都知係 LT 嘅。哇！我同佢講，我哋今日建造標嚟嘅後面啊，佢送一隻手錶過嚟。唔係個個戴到啊呢隻嘢。喂，係咪清水定邊個先？嗱，由於係大隻佬設計啦，咁我沿路都會谷住㗎啦。呢個好嘢！
今日旺場。我哋先嚟攞獎啊，又係啦。美斯又再度攞獎啦，係啦。啊，照翻俾佢啊！好，影下先。掂啊！我哋呢台。好。好，多謝晒。獎盒喎。跟住嘅獎品就係人類大雞嘅身啊！個 size 冇咁誇張嘅。呢係光路，嗱呢樣好熟咯，啲標圍都好熟。我記得佢個星球係有夜光㗎。係啊，星球有夜光。幾多新喎？唔夠一年嘅啫。哇！呢個好靚，好靚啊！呢隻咩色？呢個好想得到啦，係嘛？有 con 佬嚟喎，係嘛？好嘢。三好似係304。04啊，呢個計時先嘅，有嗰個圈換係咪好想抽到啊？當然啦。有冇聽過吸引力法則啊？有啊！谷緊。你諗住標同好靚仔，咁啊有絕啊！對靚仔。咁啊中㗎啦嗱，誠心啲去諗啊！係嘅。咁你之後就買齊晒其他嗰啲1代、2代、3代嗰啲咯。係啊。Hello Copy，而家我哋最尾嗰個原來係靚女。多謝呢個就俾你撳扣獎。大家咁話，大忙人啦。OK。哇！我影下你先喎，咁樣。大家先試下今年。可以貨大家嘅，留15個位免費俾大家嚟。哇！好好啊！喺邊度睇啊？我同大家介紹下先啦，呢位係我哋其中一位老主播 Copy。有嘢做咧都講句，多謝你啊！我哋嘅節目啊，多謝你啊 Copy。我哋而家咧啱啱好去到最開心嘅環節抽獎。係咩標嚟㗎？咩標嚟啊？咩解公佈咩？係啊！哇，綠色盒嚟喎，大佬。今晚咧介紹咗有孔雀嘅潛水錶啦，即係有嗰個好優惠價錢嗰隻錶，我哋會有一隻黑色嘅送出嚟啊！隻錶原價係要唔係啊，抽中你未取消真係。係咯。所以你未俾錢。係啦。大家預備嘅喎，好緊張喎。請你好，我攞住呢隻錶嚟。我交俾阿 Copy 撳掣。係啊，呢個好想要抽到㗎。個個都想。好。撳個開始。好，而家開始。嗱，要點標啦？到你㗎。得獎者係 Victoria。好啊！哇！好台車喎。係喎。攞個羅間香。哦。係位啊嗰個。OK。好，望下依邊啊，靚女們，唉，兩位 OK 掂。好，繼續。得傑仔啦，到。OK。咩嚟㗎？揀一個，我哋要揀一個，我哋要揀一個。分亂啦，呢個係佢都冇好，唔好意思。係啊，8點幾個嚟嘅。咖啡師，咖啡師係抽到飛人哋嘅。咖啡師係邊位？Vincent。哦 Vincent。好。Vincent。恭喜晒 Vincent，啱啊！頭先你使唔使要呢個啊？大家自己交換下，抽中有啲資料嚟㗎。啱我見到入邊班廳大入邊嗰位小姐喺度關冇事嘅嗰個
咖啡師，得獎嘅係 Kyle。耶！我諗你應該想同曲演相多啲㗎嘛？我哋影㗎啦，我都影都影有啲乜嘢先係影啊？誒，你幫下。我幫你。好，我們揀。好，一、二、三，影一張，一、二、三。OK。呢個都得。抽緊啊，今年時間嘅關係已經撳咗。時間嘅關係。鄭老師，第一位。攞獎嘅是小，影相嘅是大啊！睇下再俾人揸機啫佢。我拍呢度嚟喎，大佬。喂，sorry 啊，唔緊要唔緊要，我俾。好，預備1、2。OK。好。阿先睇有冇睇我哋直播啊？有星期四。OK。多謝晒，多謝。好啦，跟住到一程啦。哦，VN係未抽到嘅。係啊，VN都未啊。VN最後個咩好？好。俾人發現咗。唔該晒，多謝晒呢個，拜拜。